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今日去整玻璃提燈，將神戶市嘅景色整咗出嚟啊！大家覺得似唔似呢？去之前揾 ChatGPT 整咗張圖出嚟，呢個係神戶市哈巴陵日落嘅景色。左邊嘅係神戶塔，右邊嘅係摩天輪。藍色嘅梗係大海啦。導師已經準備咗一份份嘅材料，有提燈、UV 膠水同埋 UV 照燈。體驗課室大概就係咁樣嘅。老師講解完之後，就可以自己去攞玻璃材料啦。都放咗啲 sample 喺度俾大家參考。攞完材料就開工整啦。大概砌咗個形之後，就黐上去眼玻璃燈度啦。全程整咗個半鐘，最難係將啲材料黐上去彎彎曲曲嘅提燈上面。一次過黐晒上去，佢哋會走位㗎。逐粒黐完之後，揾 UV 燈照幾秒鐘就黐實㗎啦。你哋又鍾唔鍾意呢啲 DIY 體驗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之後就係整嘅過程啦。嚟緊陸續都會有呢啲體驗，鍾意 DIY 嘅你都可以幫我整雞 like 條片。我哋下次再見，またね。